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nathan。咁今日咧會同大家嚟到荃景圍啊，咁就會睇一個屋苑咧，就係比較少人知道嘅。咁亦都係如果你係打算換樓啊，咁啊500零萬咧就已經可以揾到有3個房係啦。咁啊交通嚟講都算係幾方便嘅，行翻落去就已經係呢個愉景新城。咁呢個屋苑係叫咩名咧？而家即刻帶大家睇。好咁啊，錦豐園 total 咧就2座樓啦，咁就發展商係南豐嘅，咁啊入咗伙就1989年開始入伙嘅啦。total 個伙數咧就560伙，咁啊主要都係圍繞住啲2房或者3房嘅戶型會比較多啲嘅。好，咁我哋嚟到第一個單位咧，咁呢個單位就1座咁啊高層嘅2室係啦，實用面積就449尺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你見到一入嚟門口位咧就已經係一個4方廳嚟㗎啦，咁啊冇任何嘅走廊位啦。咁啊擺傢俬其實都非常好擺，因為佢四方方咧，咁啊基本上你可以就呢一邊就做一個飯廳區啦。咁另外咧就會喺翻左手邊呢邊咧就可以擺翻電視機，咁啊梳化就可以擺翻中間。咁啊廚房廁所咧佢就會係歸翻一邊，咁啊近翻住呢個嘅門口位啦。咁啊係廚房同洗手間就喺呢一邊咁樣係啦。咁個廳個比例嚟講咧，如果佢係講緊400幾尺咧，有3個房咧，其實算係幾實用嘅。咁我哋再睇一睇啲房啦。好，咁嚟到第一間房啦。咁啊，房間方面咧，呢個細房啦，咁啊入到去門口位呢個位置咧，就其實可以放到張4隻床啦，放到個2隻深嘅衣櫃。咁啊，望出去嘅景觀咧，亦都好開揚。咁啊，望翻住呢個愉景新城係啦。咁啊，同埋對面就係呢個嘅南豐紗廠啊，係啦。咁啊，之後我哋去睇第2間房係啦。咁嚟到第2間房呢一個位置咧，咁呢間房就會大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望翻出嚟咧，呢邊就會有2邊嘅窗啦。咁啊，向翻住而家就寫字樓呢一邊。咁啊，去到後邊咁啊，我哋睇埋個主人房係啦。主人房方面咧，咁佢呢度咧就會有個窗台位。咁啊，窗台位呢一個咧，你可以善用翻佢個空間啦，譬如可以做一啲嘅地台啦，咁啊升高翻，可能做埋個窗台我哋做床。咁啊，成間房就個實用率都幾高嘅。咁啊，喺呢個位置咧，就望翻出去呢個景觀嗱，仲頭先嗰間細房景觀就一模一樣嘅。咁方向呢邊咧就向翻住東南位主人房嘅方向。咁啊，都係比較少有放盤嘅方向嚟嘅。咁我哋嚟到第2個單位啦，咁呢個單位咧就係1座咁啊中層居樓室係啦，實用面積咧就係527尺，咁個價錢咧而家業主放緊就548萬係啦，咁我哋可以帶大家睇一睇個廳啦。咁啊入到嚟咧呢度就門口位啦，有個玄關啦，咁啊呢一隻廳同頭先第1間睇咧就完全唔同啦，因為呢一個就長形廳嚟嘅，咁啊個擺傢俬方面就會比較分明啲啦，咁同埋好擺啲。咁啊你見到亦都係啦，呢一邊就會係一個客廳區啦，咁啊右手邊就係飯廳位，咁亦都係有對流窗。好，咁之後帶大家睇下啲房。咁啊，第1間房咧就左手邊呢一度。咁呢間房就相對頭先睇嗰間就會再大啲個比例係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就可以放多張書台都仲得係啦。咁之後我哋再去睇咧，咁啊原裝咧業主咧佢就都係3個房啦，但係佢就打通咗做2個房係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其實就呢度就分翻開左右2間房嘅。咁你而家佢就打通咗，咁啊成間房就變咗一間大嘅主人房啦。好，咁嚟到第3個單位，咁呢一個單位咧就係低層啦，咁啊呢個 boy 室，咁我哋而家入到嚟咧，咁呢間就有裝修嘅，咁我哋可以睇睇個廚房，咁廚房位置你會見到咧，佢就基本上都幾新淨嘅，咁啊換晒所有嘅櫃啦，咁就應該就廚房係全部做過晒裝修噶啦，咁你都唔使點樣去花錢再執啲櫥櫃，咁之後入到嚟咧，咁佢都係一個長方形廳，係啦，同頭先第2間嗰個類似嘅，咁啊尺數呢個就細少少嘅啫，係啦，咁啊望翻出去呢個位置咧，就會望翻住自己屋苑嗰個平台位，係啦，咁同埋就對出就會望到個泳池啦，係啦，咁啊都幾舒服嘅，咁啊雖然就低層啦，咁但係望出去個遠景都還可以，係啦，咁可以影埋個廳俾大家睇。
好，咁之後入到嚟走廊位咧，咁啊洗手間佢都重新裝修過啦，咁就全新咁滯啦，咁啊轉咗做旗杆啦，咁啊星盤啊各樣嘢都係全新嘅，咁啊洗衣機就原裝就將佢廚房就搬咗入嚟，咁啊幾改色，咁啊細房就呢一邊個位置佢已經係做好晒家私啦，咁啊原先就應該係業主自己住嘅，所以你見到佢啲家私基本上都係訂做啦、入場啦，咁啊連埋個窗台做嗰張4尺床。係啦，咁之後入到去咧，咁啊第2同第3間房啦，咁呢2間房你見到都係放到張單人床啦，咁啊主人房就放雙人床，咁啊左手邊就做咗啲櫃，咁要求唔係太高咧，基本上就可能係就咁用翻佢嗰啲家私都已經可以住得㗎啦，咁係可能個牆紙啦，同埋嗰個牆身睇下自己需唔需要再去執下咯，因為地板佢都係全新咁滯㗎啦，都係用咗木紋嗰啲地磚，咁啊望翻出去個景觀咧。咁就望翻住平台位，係啦，咁啊內園景咯。好，咁啊單位睇完啦，咁啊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聯絡翻我哋睇樓啊。咁啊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咁同埋右上角咧有條 WhatsApp 嘅群組 link 嘅。咁啊如果想定期接收到一啲嘅地產資訊咧，亦都可以撳翻嗰個 WhatsApp 嘅群組 link。咁我哋今日就係咁多，咁我哋下集再見。